咗出嚟喺度跳，唱錯晒喎大佢。跳咗幾場嘅。係咯，點解你每場都有啲嘢嘅？上次喺美國嗰場你又話失聲，又唱唔到歌咁樣，今場又跳錯晒舞咁樣喎。唔係錯晒，但係中意㗎嘛係咪啊？大家介意啊？我哋想介意㗎嘛？係啊，因為今日做啲咩嘢都冇得退飛㗎。話俾大家，我哋使唔使講翻佢之前嗰啲啊？嗱，佢唱國語唱得唔準啦，一句黐線的你咧就紅遍大灣區。跟住呢首歌黐線的你大家知唔知啊？係雨紅嘅嗰陣時。跟住佢喺美國失聲咧，係咁又做咗好大嘅迴響。你咁快連我，你要講埋好啊？係啊，係咁就咪特登嘅咧，所以我成日覺得你係咪特登？我都有諗話嘅。啱啱喺美國有一個登台咧，咁我啱嗰日咧，條把聲冇咗喎。一個咁專業嘅歌手冇做把聲，嗱，一個歌手嘅專業真係講唔到啦，係一個歌手冇把聲嘅，歌手都覺得話係我冇咗把聲，我就咁樣，咁咧我就好擔心，喺個台度我點樣可以交代嘅觀眾咧？咁到我正式自己唱 solo 嗰陣咧，我就捉咗阿蕭幫我陪我唱一首歌，咁唱咗嗰首歌之後咧，跟住把聲跟住我心諗唔得，我一定唔可以俾佢走，我留佢喺度，我叫大家俾啲掌聲留佢喺度，咁佢焗住要留啦。跟住唱完嗰首馬國明衝埋出嚟，因為真係佢唔熟嗰啲歌嘅。咁呢樣嘢咧，我就考到佢哋嗰啲兄弟情。知點解啊？因為後台個導演話咧，你出去幫馬年唱個 part 咧，嗰份錢咧分俾你兩個，冇講過呢啲，所以就你覺得馬年就衝咗出嚟，大家唔係計呢啲嘅。咁我啲好兄弟咧。